We can take this ride wherever it goes. As long as you're with me, I feel at home. Can you tell me why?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人咧就身處喺香港，琴日落咗機之後就即刻去咗食車仔麵，夜晚再食雲貴香酸辣米線。所以咧，我今日塊面係超級腫。今次我翻香港咧，其實都係個快閃行程嚟，都係寵自己之類。因為我係特登翻嚟睇演唱會㗎。係乜嘢演唱會咧？一陣間開估。我而家咧就等緊個朋友過嚟，為咗今晚嘅演唱會係化咗一個 bling bling 嘅妝。我用咗勁多閃粉咯，但係一過機就睇唔出。我喺你後邊啊 ！Hello， 見到頭先有啲人咧着咗一條 bling bling 嘅連身裙，即係兩個都係勁頹嘅普通出街衫。即係諗住去 Airside 入邊有個 pop up 嘅 merch， 睇下買唔買到 T-shirt 同埋紋身貼紙係咪啊？我買嗰啲 bling bling 貼。呢個商場啱啱開嘅時候，我嚟過一次，係冇人。但係我今日嚟咧，係多人到好似旺角咁啊，有活動啊嘛，正。我哋特登喺12蚊店買咗啲 bling bling 貼紙，有大有細，有個心心，一陣一黐喺塊面度啊！揾到嗰間 pop up 啊，喺對面，但係咯勁大雨咯今日。好彩啊，冇人排隊，但係因為啲嘢已經賣晒啦。頭先話冇人排隊係因為我哋去咗出口，不過又好勁多人排隊，好尷尬啊！到我哋啦，門口排隊影張相先。我諗住買呢個褲，暫時都仲有貨，但係 S 我嗰個碼好似冇晒。呢個嘅 S 兩件係美卡，唔該晒。出 check 睇下冇問題，兩件細碼，係我哋不時退換。好啊，唔該。最後買咗呢個褲，細碼都幾大。我哋而家着好冇啊？哇！自從中學時期之後，我哋都唔知幾耐冇着過朋友裝。學咗一樣嘢。之前中學嘅時候咧，成日即花我同佢着同一件衫出街咯。我哋係孖妹嚟㗎，中學。今日就幫你完咗呢個願望。而家喺附近個商場食埋嘢，跟住就出發啦。食完嘢，我哋要準備黐閃閃料。你覺得咧，我有冇機會可以喺度串 Coldplay 㗎嘛？黐喺個鼻中間，會用好多粒咯。成個商場每一間餐廳都係播緊 Coldplay 歌。今個星期係 Coldplay Week 㗎。好倉啊！大家睇我哋嘅成果，會唔會好奇怪啊？第一次黐呢啲閃閃喺塊面嗰度。7點12分喺呢個商場行過去咧，我以為好近啦，但係原來都有一段距離，都要行3-4個字。我哋而家慢慢碌過去就差唔多啦。你知暖場嘉賓係邊個啊？我唔知啊。我唔中意，我要有個 surprise。勁大風咯！今日睇新聞，天文台話今日個風有8號風嘅級數，但係佢唔會掛8號風咯。成個啟德呢個 area 整好咗之後咧，我都未嚟過，係唔錯嘅，幾靚嘅。擺相機喺個雞個頭嗰度，有部相機係雞頭。都自己唔喺香港啦，而家。我哋係507播嚟之前咧，上網睇到話，淨係睇後台。雖然我哋唔係好正宗睇到嗰個大芒，但係我想象中咁差。大家好。Come up to meet you, tell you I'm sorry. You don't know how lovely you are.
睇完演唱會啦，好開心啊！真係，Coldplay真係世人一生人一定要睇一次演唱會咯，氣氛都超好啦，大家前後左右超級投入啦。even 我哋係坐山頂位，大家觀眾都係企晒起身，好 enjoy 成件事。我哋嚟之前係咁上網見到啟德嗰個負評，人係因為佢做得唔好啊，所以我哋本身係冇期望咁樣過嚟嘅。但係嚟到之後咧，我覺得比想象中好喎，分流啦、人潮管制啦、散場啦，我覺得係有驚喜咯。我只能夠話香港嘅人流管制係世界第一。勁立咯個頭而家，勁即興咁樣出嚟食糖水。香港呢兩日係凍到傻咗，我落機嗰日啲天氣仲係潮濕，好熱，好唔舒服。由琴日開始係得返17、18度左右，勁涼爽。Hello， 我好急尿啊，開心啊！我已經好耐冇試過夜媽媽出夜街同 friend 去食糖水啊。係我好青春先。喂，你食唔食糖水啊？咁你屋企等咩？我覺得我哋好荒謬咯。喺我個 friend 翻嚟屋企之前已經入咗佢屋企。我啱啱摷咗2個雪櫃，發現冇嘢飲。出發，終於齊人了。呢間康瑞甜品咧係由我哋細個，即係中學嘅時候食到大咯。一定唔係中學。咁大學咯，食咗5、6年啦。我到而家邊止5、6年啊，10年啊！佢哋本身呢個 menu 係咁樣一版得幾個 option， 但係而家已經進化到有2版，平咗？唔係啊，你大個咗啫。香港嘅最後一日，我今晚就飛啦。我諗住朝早起身去茶餐廳食個早餐，但係我一起身嘅時候發現已經好晏，成功達陣，我即刻落咗單先。靚女唔該寫嘢，沙爹牛麵，要腸仔炒蛋，熱奶茶，10點59分，成功落單。呢間唔係我平時食開嗰間茶餐廳，但係最近我屋企嗰間。唔該靚女，我以前喺香港住嘅時候，其實我唔係十分中意食茶記早餐嘅，但係搬走咗之後，每一次翻嚟香港，都係覺得唔食翻個茶記早餐，今次好似冇翻過嚟香港咁樣。港式奶茶以前喺香港咧，我都係好識欣賞嘅。落翻啲糖先。大家飲奶茶嘅時候會落幾多糖啊？噔噔，呢個就係早晨全餐啊！如果而家有新加坡嘅朋友睇緊呢條片嘅話咧，我簡單介紹一下香港嘅名物啊！早晨全餐通常係11點之前先會有嘅 ，that's why 我頭先好趕急咁樣跑落嚟，就會有一個自選嘅麵杯嘢飲，會多士炒蛋腸仔，食晒全份咧係幾 heavy 啊，唔可以成日食。哦，係我最中意未煮腍，仲係一餅餅嘅公仔麵。有少少時間咧，出咗嚟商場行一行，都有啲嘢想買嘅。有一站要去咗 Apple 先，我想幫我媽換一部新電話，因為佢而家用緊部 iPhone 10嚟嘅，講緊5、6年前。雖然係冇穿冇爛，仲用得，但係性能上咧，我覺得就可以再提升一下。我而家已經出咗16E 咯，我完全唔係 on chain。16E 上手嘅感覺係好輕飄飄，個磁級咧唔知點解好似冇咁實淨咁樣。16E 同埋16 Pro、16 Plus 有咩分別咧？唔該，我想問下你意見。我想買電話俾屋企人啦，但係佢本身係用緊 XR 嘅。Pro 個 mon 同埋唔係 Pro 個 mon， 邊個大細會似啲 XR？ 買咗了，最後買咗16 Plus。而家咧我要去 Muji。呢間 Muji 如果我資料冇錯嘅話咧，係全香港最大間 Muji 嚟。我本身想買全棉嘅睡衣咯，因為我喺新加坡見過係有嘅，嗰時冇買到，我諗住翻嚟買咯。點知呢間好似冇睡衣咁樣。起飛之前仲有少少時間咧，我就坐低咗食嘢。呢間餐廳咧係我最近新申請嘅一個信用卡優惠嚟嘅，估唔到都幾好標。凍檸茶都好飲。呢條片咧，大家都應該見到個標題咧，哄自己之旅。因為除咗特登翻嚟睇 Coldplay 演唱會之外，我本身仲為咗自己有個少少嘅安排嘅。大家平時買機票嘅話咧，咪會喺出發前幾日收到個 email 話資格可以升艙啊，咁你就可以 bid 個艙位啦。跟住我掙扎
咗幾日就決定，人一世物一世試下啦。競價升倉咧，佢就會喺你出發之前大約24個小時通知你成功嘅，同埋就收到 email 啦，咁就話我呢個升倉係失敗嘅，少少地失望咗一下。主題係寵自己嘅，我諗咁我冇得升倉，仲可以點樣寵自己呢？諗深一層，係咪真係要一啲好昂貴嘅 experience 先叫做錫咗自己呢？其實唔係咯，睇咗一場我中意嘅樂隊嘅演唱會啦，食屋企飯，同朋友出去食甜品，對我嚟講已經係好足夠。同埋人生就係咁咯，唔一定每一個旅程都係完美，只要你有好好咁樣享受當下就已經好足夠。嘢食到了，我揀咗個炸蝦意粉。過年去到而家短短2個月，我已經翻咗嚟3次香港，加埋今次第4次啦。我唔係次次都有拍片啦，咁所以可能大家未必知。呢2個月咁密集式咁樣翻香港，放低咗一啲嘢，亦都得到咗一啲嘢。喺呢2個月入邊，其實我自己都經歷緊叫做我自己人生嘅低潮啦。而唔一定要發生一啲咩嘢重大打擊或者一啲重大嘅事件，嗰種感覺出現咧，因為自己控制唔到自己嘅。當然我都有尋求專業嘅協助啦。最後你點樣去睇呢個過程，點樣去睇呢個經歷，係好 depends on 你自己想點樣去消化呢件事。突然之間眼濕濕，但我想講嘅係，我過往呢20幾30年，我唔覺得香港對我嚟講係一個有幾重要嘅地方。係當我真係離開咗啦，我慢慢咁樣喺日常生活中滲到啲感覺出嚟。啲人，我嘅朋友過往嘅人生，全部都係喺晒香港，而佢哋對我嘅 support，無論係 physical 定 mental 亦都好重要㗎。我係好需要啲同屋企人同朋友嘅相聚時間去支撐我嘅生活。最近呢3、4次翻香港，就係一個俾我自己慢慢調適 understand 自己，揾翻自己嘅一個過程。人在外地，當然成日都有啲好迷茫嘅時候啦。每一次翻香港見到我嘅朋友、我嘅屋企人，好大嘅 support 咯。只要有佢哋支持咧，我就乜嘢都可以解決到。我相信移居嘅你哋應該會明我講緊啲乜嘢咯。仲免知啦，大家食飽飽就準備上機咯。終於都翻到新加坡啦 ！Hello， 要行咗去。我個名喎，但係廣過嚟個。有呢度。